做乜垂頭喪氣啊？唔捨得啲馬仔啊？係咩？梗係啦，冇嘅大佬見唔到你哋啦。嗰啲馬仔。你掛住啲馬仔啊，真咧。就喺馬仔周圍都有得見啦，見到你哋啦。但係幫你揾大錢嘅就唔係周圍都有噶咯噃。笑啦笑啦。有翻啲寬容啦，翻去見下肥仔。有肥仔啊！有肥仔，有嘅食嘅肥。人媽咧？ Say 個 hi， 好啦，你又入鏡做咩啊你？成日搏上鏡喺度。又唔係靚仔個人。佢個心啊，快啲走啦！咪咯，行翻兩步，行翻兩步啊！點會咁咧？快啲行啦，早飯。啊，相機悶啊點啊？食魷魚先。好啦，我都想咗好耐㗎啦，會咧咁樣個個咁諗喎。相機食豬肉乾，食魷魚先。好快就過㗎啦。係啊，好快過啦，瞓下覺。係啦，如果大老爺嘈咧，你就塞住隻仔，誒。或者剝咗佢嗰個耳仔。你聽唔到。你就可以勁揞㗎啦。哎呀，我好攰啦，我要撳熄啦。